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Data 數說財經嘅頻道影片。我係陳刀仔。今日咧就人在外地，喺呢個深入呢個美國啊，研究美股，去咗洛杉磯玩一轉。可能佢已經有啲聲，因為喺機場嗰度等緊朋友嚟接。好快快脆先。睇下呢個嘅嗱。因為最近嗰個美股咧，其實走勢幾好嘅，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啦。嗰啲成日講乜貿易戰乜嘢乜嘢咁樣，但係我哋用我哋嘅指標，其實一早就已經入好晒市。最近個升浪都叫做把握到。我哋究竟係點樣做到嘅咧？即刻嚟快快脆分享啊！因為美國嘅時間同香港人都顛倒，所以咧。我就可能比較倉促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瞓覺就同大家錄，做唔到呢個嘅分享。所以想了解多啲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啦。亦都有任何嘅問題咧，都係啦，可以留言話我知啦。我哋即刻嚟開始先。我哋嘅今次呢個影片嘅標題咧，就係雖然話貿易戰好多變數，但係咧其實有好多買入信號嘅。同大家逐個去講下，分享翻個畫面先。又話點解咁慢嘅啲網絡？OK，anyway，可能我電腦冇乜電。好，應該影片最後睇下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到三隻未來重點嘅股份啦。記得我哋分享只作教學用途，並非投資建議啊！大家衡量好風險先做投資。好，就開始之前咧，亦都同大家分享翻啦。我哋下星期一咧有個夜晚8點鐘嘅免費入門班嘅，邀請誠邀大家去參加翻呢個 QR code 掃翻 scan 翻就可以報個名，會教大家3樣嘢嘅有效有系統嘅投資方法，獨家判斷牛市熊市嘅指標，同埋捕捉潛力股嘅捕捉潛力倍升股嘅方法。上次咧就我哋而家就加開最後3場，因為上次反應就非常之熱烈啦，好多話我 miss 咗啊，可唔可以再 join 翻啊？好，我哋就加開多幾場。如果有啲朋友真未認識我咧，我就係一個全職交易員啦。曾經就以一個好少嘅本金贏過300倍，到依家都透過投資咧就達到財務自由。周圍都好會比較方便啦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。我都好中意旅行。依家就去咗比較遠，就去咗洛杉磯就玩翻2個星期咁樣。亦都出過書啦，亦都創辦呢個 Data 嘅平台啦。係啦，非常之中意去旅行，真係。過去亦都有2年，曾經就公開倉，我哋淨贏過230%，贏咗150萬啦。同大家部署咗好耐，Bitcoin 曾經喺3個月之內咧贏到27萬美金。亦都幫助過超過300個學生去提升到佢哋嘅投資嘅表現啦，去幫佢哋咧就重新理解翻一個正確嘅投資。希望咧大家可以係享受到資產升值帶嚟嘅好處。呢5年如果我哋仲係未搞清楚我哋投資方向嘅話咧，其實呢5年我哋會錯過好多機會。有啲好多學生都把握到機會啦，都賺得唔錯啦，都見到佢哋有圖會傳翻俾我，都好開心。如果大家想加入我哋，成為我哋學生，用到我哋啲獨家指標咧，記得下星期一夜晚8點鐘有個免費嘅入門班，掃翻 QR code 或者下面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有個連結，可以去報翻個名啦。我哋下星期一夜晚8點見啦。OK，我哋即刻嚟用我哋嘅網站去睇睇。去分析一下。嗱，先講個美股啦。美股嘅走勢真係好唔錯。好細波幅，慢慢升。跟住呢個嘅波幅亦都越嚟越細啦。其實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咧已經連續2日出現咗個牛背馳，即係話有冇咧？係先係啊，即係個指數上升咧，其實反映呢個市場咧係
係驚喎，反而個情緒係擔心喎。咁而市寬亦都係出現咗個牛突破喎。咁其實我哋嘅指標咧，其實全部都非常之好。咁其實呢啲其實我哋5月頭啦，如果有一直，無論我喺呢個嘅影片嘅頻道啦，定係我哋同學嘅頻道啦，其實我哋5月頭呢啲時間，我哋已經係入咗市嘅。咁當時成個市況都仲喺度驚貿易戰，又講話乜咁樣。咁其實睇消息啊，不如即係睇走勢，睇走勢不如睇 data order。咁我哋成日都咁講。咁其實我哋指標其實一早全部都係入市信號入晒市㗎啦。咁啊唔買齊晒貨。咁啊睇翻港股啦。咁啊港股嘅話咧就暫時老實咁講咧，就因為有美股炒，冇必要炒港股啊。港股印花稅又貴，港股升勢又唔長，港股好公司又唔係特別多。咁啊，但係之前港股係好炒嘅，譬如話蜜雪冰城啊、泡泡瑪特嗰啲係好嘅。咁啊揸住如果有貨咪繼續揸啦。蜜雪就冇啦，但係泡泡瑪特咁強嘅股咪繼續揸咯。呢啲都可以可以長遠俾我哋一啲回報。但係港股淨係攞嚟短炒咯，淨係適宜短炒咯。咁啊，呢個要留意翻啦，即係個市場嘅特質就係咁樣。咁所以就依家個重點都見到美股嘅重點係，即係如果咁樣睇落嘅話咧，假如個貿易戰咁樣，即係最近其實都幾多壞消息嘅美股方面，但係你可以見到啦，都係唔肯跌嘅。咁樣睇落去嘅話，就唔係話想收復失地咁簡單，係上望歷史新高嘅咯喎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睇落呢個走勢，同2023年嘅年頭嗰轉都有啲相似。咁啊，但係呢轉就未必有嗰轉咁強啦。但係其實係有啲相似嘅。咁所以就誒睇實指標啦。咁啊，呢啲嘅數據其實都會變化嘅。每一日會更新一次，所以我哋都會睇實啦。咁我哋當睇到指標數據有咩變化，都即刻喺我哋嘅同學嗰度帶大家就即刻攞出嚟同大家分享交流。咁希望可以幫到我哋就更早一步咧，去把握個大市。咁如果想成為我哋嘅學生嘅話咧，咁啊記得就事不宜遲啦。咁啊下星期一夜晚8點鐘有個免費入門班，想學識用我哋指標，早一步判斷牛市熊市，而唔係喺度股海上面浮浮沉沉嘅話咧，記得 scan 翻畫面嘅 QR code 啦。我哋下星期一見。我2點啦，我也嘅。咁咧就睇翻美股最後咧，咁啊時間不多，咁啊我哋講到最後咧，其實美股講到咁好，究竟有咩選擇咧？直接講幾隻，其實一直都係講嗰幾隻，然後一直都係不斷升。Netflix 已經1240蚊啦。咁啊，又記得我哋講嘅時候1100左右，而家已經1240啦。咁誒，淨係掛住睇消息，冇一套投資方法，又錯過咗咯。即係 Netflix 呢啲係家傳戶曉嘅，其實嗰個投資門檻唔係太高，要了解佢業務嘅門檻都唔係太高，唔似得話啲半導體嗰啲行業特別深咁樣，其實已經好簡單，好淺白嘅業務。咁但係冇一套好嘅投資方法，又係錯過咗咯。咁另外一隻就 PM 啦，Philip Morris 啦。咁講完又講，講完又講，咁依然都係逼近歷史新高啦，依然個走勢都係好好啦。咁由150蚊分享到依家，咁啊已經去到180蚊。咁而最近有一啲，既然個市咁強咧，我哋都揾咗啲增長型股份嘅，譬如話 HOOD 咁樣，呢隻咧其實都幾值得睇下嘅。咁啊，我哋就都群同學都有同學群，我哋都有即係一齊去研究啦，一齊去分享啦。咁其實如果市況強咧，就不妨可以睇下啲成長型嘅股份，好似呢隻咁。咁當中嘅思路可能時間唔多啦，今日亦都即係未必有太多時間。咁希望下星期一嘅免費入門班可以同大家分享更加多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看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啊！咁我哋下星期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